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灣區優選阿全啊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呢間屋咧，係位於五桂山雅基樂御龍山天禧嘅。咁呢間屋咧係173平方3房3衛約1800尺嘅一間屋嚟嘅嚇。咁依家鏡頭所睇到嘅呢個地方咧係一個西餐廳，一個西廚嚟嘅嚇。咁我啲業主設計咧，呢旁邊咧仲設計咗一個中餐嚟嘅，中餐嘅廚房嚇。咁我啲跟住鏡頭啊，再睇一睇呢邊嘅餐台啦。咁呢個就係餐台。咁平時餐台後邊咧，業主仲設計咗一個餐邊櫃嘅嚇。咁我啲跟住鏡頭再睇一睇個客廳啦。咁呢個客廳咧開間咧就有5米左右嘅。咁業主咧佢就配搭咗嗰個電視同埋個梳化喺度噶啦。咁我啲鏡頭再睇下個出邊嘅陽台。咁今日你而家所睇到嘅一個鏡頭咧，就可以睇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嘅。咁呢個園林景咧係一個法式園林景嚟嘅嚇。咁我啲鏡頭再睇埋個房間啦。